好啦，咁開始咧講下理論先，係啦。咁我自己都好中意咧喺理論上面咧俾大家有啲 insight 嘅。咁啊喺經濟差嘅時候，咁我哋講緊最近一次喺2008年就係另一個我哋叫金融海嘯啦，喺美國嘅市場，咁都唔係美國係全球嘅市場。咁大家都會覺得2008年咁應該所有嘢都唔好買噶嘛。咁其實如果係化妝品嘅類別，大家其實個感受上都覺得應該係唔好買嘅，因為呢啲係叫奢侈品。咁但係結果咧，我哋睇翻08年嘅數據，去發現就算一個咁大嘅金融危機，話突然間美國股票一跌咗20%，但係竟然有啲咩產品係多人買嘅咧？竟然係化妝品，仲要係唇膏，係啦。咁點解咧？咁其實背後一個幾有趣嘅效應啊！咁呢個係可以翻去，你有啲時間都喺網上再一齊去研究呢個，我哋叫口紅效應。咩意思咧？就係喺當時啦，大家會發現一啲數據啊，點解呢一類型嘅產品，大家諗住會冇人買嘅？因為化妝品好似唔係必需品嚟噶嘛，但倒翻轉唔係喎，化妝品會好多人買，特別係唇膏呢一種嘢。咁點解會咁樣咧？咁原來佢哋分析咗咧，其實人好多消費嘅狀態都有個心理嘅需要。OK， 雖然冇錢，但係我都要買一啲嘢咧，滿足到我。咁而一種嘅產品咧，咁呢個嘅效應背後咧，就係一種叫安慰性嘅產品。咁個特性係啲乜嘢咧？就好多時咧，唇膏點解係一個好好嘅安慰品咧？因為相對嚟講咧，就算你買一啲大品牌嘅唇膏咧，其實個價錢都唔係好貴。咁就會令到你覺得有一個我哋講緊乜嘢啊？一個安慰感嘅產品嘅感覺係。咁所以咧，當我哋開始去發現嚟緊嘅經濟唔好喎，生意有機會差咗，咁我哋點樣去揾到一啲產品，令到我哋有機會發展空間咧？你就諗下啦，有冇機會點樣打造你嘅產品，真係可以食到呢個口紅效應咧？成為一啲產品嘅需求係一啲安慰品。咁嚟緊我哋個課堂啦，我哋嘅 workshop 都想繼續同大家分享，一齊去探討呢個用數據去揾產品，揾緊經濟差嘅時候都有需求產品。OK 嗱，咁開始俾少少 insight 大家先啦。咁我跟住會慢慢講係啦。咁我哋講緊啦，上次我哋都提出咗一啲類別嘅產品，係關於喺經濟唔好嘅情況有啲咩類別。咁如果未睇嘅，想睇多少少咧，咁啊可以喺 YouTube 啦，可以喺我哋嘅 channel 抄翻我哋上個星期嗰條片。咁你就會睇到上個星期我哋都會講咗幾類型產品。咁今個星期我哋又會再講多少少。咁第一類咧，我哋就係講緊寵物護理用品啦。因為喺疫症嘅期間或者經濟唔好，其實背後一定係個改變係乜嘢？大家喺屋企多啲啊，因為出去消費去玩就要使錢，屋企相對嚟講咧就係咩啊？要使少啲錢。咁喺歐美嘅世界養寵物都係一個好大嘅市場嚟嘅。咁就算香港都係啦。咁我哋見到就係一個咁嘅現象啦。當我哋每日喺屋企對住啲寵物，咁我哋又想慳一啲嘅消費，咁但係呢個我哋嘅寵物嘅世界嘅文化已經當咗佢唔係動物咁簡單，係我哋嘅 family， 我哋嘅家人咁樣。所以寵物嘅類別嘅產品咧，我哋睇過過去2008年嘅數據啦，反而倒翻轉頭咧，喺2008年咧，寵物嘅行業咧都有啲增長。咁另外啱啱講就係化妝品啦，係啦。點解化妝品係會增長啊？因為原來化妝品咧，佢就可以做到一個概念咧，就係一種叫做安慰品嘅效應。咁再落啦，就係一啲我哋講屋企翻新嘅禮物，我哋叫工具啦，或者廚房用品。嗱，第一個啱啱講啦，咩叫屋企翻新嘅用品嘅概念咧？嗱，你記住啦，喺屋企嘅設計入面，第一個我哋會諗嘅就係我哋可以嘗試有錢咪買間新嘅屋咯。冇錢嘅經濟差嘅，咁我哋點做啊？我哋咪喺我哋現有嗰間屋度去，我哋叫咩啊？翻新咯，或者裝修咯。咁所以喺咁嘅狀態咧，喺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會發現啦，倒翻轉咧就係呢一類型我哋叫裝修啊，或者叫做維修工具嘅需求咧就會上升嘅。因為你冇錢買間新屋，咁可以點做啊？咁你咪用翻間舊屋做一啲小嘅工程，氹自己。令到自己有啲安慰。雖然咧我冇一間新屋住，但係我都令到我呢一間屋你有個新嘅感受。OK，咁所以第一個類別嘅產品啦，就係一啲我哋講緊咧屋企維修或者小裝修用嘅一啲嘅工具。咁呢一類別嘅產品咧，都係一個會上升類別。咁如果你想知道 exactly 係邊一件產品
個上升嘅軌跡同埋個產品個利用空間係最大嘅，咁你就可以睇我哋其他嘅影片，或者參加我哋有政府資助嘅 workshop，咁就可以用一個差唔多免費嘅狀態啦，就可以好了解透過數據分析，唔單止分析個大趨勢，仲會分析埋咧邊一類別 exactly 邊件產品可以有利空間，可以令到你咧嘅生意咧或者揾到一個賺錢嘅方式。好，再落。咁啱啱講啦，就係啲我哋嘅寵物嘅take care 用品啦。咁寵物嘅用品都好多類別嘅，係啦。咁我哋講緊有啲就屋企用嘅，有啲就帶佢出街嘅。咁所以好多時咧，我哋都會再睇嘅就係，其實喺成個寵物用品嘅世界入面，有冇啲類別嘅產品可能都係寵物，但係我冇諗過咧。嗱呢排啦，我喺之前我每星期都會分享有啲咩趨勢係產品需求噶嘛。咁我哋都揾到一個好特別嘅寵物嘅用品嘅需求咧，就係雞用嘅產品，係啦。咁我哋香港人養雞，你好似覺得好奇怪，但係如果你有美國、加拿大或者喺其他地區嘅朋友，澳洲，其實開始佢哋都會有一個嘅趨勢嘅需求咧。我哋發現好多人咧就係揾關於養雞嘅工具啊。咁最大需求呢排咧就係嗰啲雞屋啊。咁點解要養雞咧？唔養雞、唔養貓、唔養狗、唔養兔仔咧？嗱，養兔仔就跌緊㗎。咁因為咧，佢哋發現雞可以生雞蛋，可以有雞蛋食。喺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咧，大家都會嘗試諗埋咧，我用嘅嘢或者我買翻嚟嘅產品或者嗰種嘅寵物啦，有冇機會生產食物俾我？咁其實咁多種嘅寵物，最穩定可以生產到食物俾大家嘅咧，就係雞同埋雞蛋。OK。咁所以呢個都係幾有趣，我哋見到一個好特別嘅數據啦。喺雞嘅我哋叫寵物 care 嘅 product 嘅裏邊咧，就會上升得更加犀利。所以我哋啱啱講過啦，除咗我了解大類別嘅需求之外，當我哋認識用一啲工具去分析咧，其實可以了解埋細類別 exactly 邊一個類別嘅寵物其實係最大需求係上升緊嘅咧。喺美國或者英國嘅市場都有呢啲情況。嗱。我哋啱啱睇啲實際嘅數字啊，我哋點樣會肯定咧？喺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呢一類型嘅公司或者數據都會上升咧。嗱，我哋揾翻喺2008年，我哋全世界最接近一次嘅金融危機係啦。咁喺呢個狀態咧，我哋抄翻一啲嘅文章話俾我哋聽乜嘢啊？喺呢一個嘅年份都好，喺寵物市場咧，竟然咧係有上升嘅。就算去到我哋講緊疫症啦，係啦，2020年啦嘅狀態之後咧，寵物消費咧都係一個好大嘅消費嘅群嚟嘅。咁所以當你去揾方法，要揾到商機，你就要識得去睇數據，唔好咧俾好多純粹傳媒一啲好表面嘅資訊俾佢呃你。我哋要睇啲好真實嘅銷售數據，知道咩行業咩產品有得做，就唔係睇啲表面嘅 message 咁簡單。嗱，咁另外啱啱講緊啦，喺之前我都提過有啲嘅概念啦。因為經濟唔好，大家都冇錢，咪唔出去食飯咯。咁唔出去消費，咁咪屋企煮咯。咁所以廚具嘅產品咧，亦都係一個好實際。我哋見到呢一類別嘅產品個需求都係會上升嘅。咁但係又提多少少 insight 啊。其實喺疫症嘅期間咧，廚具嘅產品個需求咧係更加大。咁但係咧都幾有趣喎。我哋睇數據發現咩咧？原來喺疫症嗰個期間咧，啲人買廚具咧就係一套一套咁買。就好似你見到呢啲咧，我哋要一 set 一 set 嘅廚具，一買咧就好多件嘅，就唔係一個刀刀叉叉，係一套煲或者一 set 嘅廚具。咁呢一個咧就係因為疫症嘅期間咧，好多人以前係唔煮開嘢嘅，但係因為疫症喺屋企或者各方面就要買晒成套嘢啦。咁開始咧，因為疫症已經過咗啦，咁開始好多新嘅地區或者國家城市都恢復啦。咁但係經濟唔好喎，咁其實廚具嘅需求都係上升。咁但係我哋見到一個好有趣現象咧。例如煲咁樣呢類型嘅產品啦，佢上升咧就唔係上升喺呢一大 set 嘅煲啦，而係逐件逐件、一件一件嘅煲。而嗰啲廚具可能有啲特別嘅功能嘅，例如嗰個嘅煎 pan 係淨係煎一啲雞蛋嘅，煎唔出嚟有啲特別嘅形狀嘅。嗱，咁呢啲叫做獨立一個嘅廚具。咁呢個就係我哋睇數據咧，會可以睇得好細緻，唔單止睇到個需求係成個類別上升，仲可以睇埋咧喺成個大嘅類別方面。喺邊一個 setting、邊一個 pattern 或者邊一個顏色等等呢啲資訊咧，其實都可以透過你識得去分析消費數據揾到出嚟。咁以前咧
呢啲數據咧可能淨係大企業先攞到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中小企，只要你識得喺我哋嚟緊嘅課堂教大家用嘅工具咧，你都可以透過呢啲細工具咧，知道個市場嘅需求，而知道個細緻度唔係講緊純粹係有啲咩好賣啊，有啲咩賣好啲，而係知道埋你嘅對手每一日賣緊幾多件產品，佢大約賣緊咩價錢，佢過去嗰半年有冇減價咧，定係加咗價咧，全部都可以攞到晒出嚟。所以當我哋認識互聯網做電商生意咧，其實第一步就要學識點樣去睇呢啲數據，同埋揾出你對手嘅營運銷售數據。因為我哋成日都講啦，我哋最對手就係我哋做生意最好嘅老師。當我哋揾到一個對手嘅數據，跟住佢嚟做咧，同埋睇到佢過去嗰幾個月，甚至1年2年點樣做呢盤生意咧，咁就可以幫到你咧做決定咧，就冇咁易錯。咁呢個係一個好實際幫到你做決定嘅方向嚟嘅。好嗱，啱啱講過化妝品啦，化妝品就係我哋提過一種叫安慰品，係啦，都同大家分享咗一個叫口紅效應嘅概念。咁但係喺化妝品嘅類別都好闊噶嘛，除咗大家認識最傳統嘅我哋叫唇膏，就係呢個口紅效應嘅主產品，因為經濟唔好都會有生意嘅。咁除咗呢樣，仲有啲乜嘢咧？咁我哋亦都係透過數據分析啦。咁我哋之前啦都有啲影片分享過呢個 product 嘅。咁如果大家未睇，想了解多啲咧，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 或者影張相，遲啲再 scan 翻都得。咁你就可以咧揾翻呢件產品我哋嘅分享啦。嗱，其實呢個咩 product 嚟嘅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講緊咧俾女士化妝用嘅粉底嘅裝置嚟嘅。咁但係佢去到一個裝置咧，就係用一啲我哋叫噴筆嘅概念。簡單嚟講就係如果你塊面啦，好似我依家塊面其實曬到好黑，跟住有好多雀斑嘅，用完呢個 product 咧係完全係差唔多係咩啊？睇唔到嘅。係好神奇㗎，咁所以呢一類型嘅產品咧，其實佢又配合咗兩種需求嘅。除咗係我哋講緊化妝品嘅需求之外咧，其實近呢幾年咧，全球都有個狀態就係我哋叫咩？人口老化。咁喺歐美係更加嚴重添啦。咁人口老化，你塊面個皮膚唔靚，咁你一定要諗方法點樣用啲好嘅化妝品，令到塊面個皮膚靚啲。咁所以咧，其實呢一類型嘅化妝品咧，佢就食咗兩個 channel。第一個 trend 嘅就係原來經濟唔好嗰陣時咧，化妝品嘅類別嘅需求係上升嘅，呢個第一個。第二個 trend 係乜嘢啊？第二個 trend 咧，佢就食埋一個方向就係原來咧，我哋不斷要研究就係人口老化，係啦。咁人口老化世界上面其實仲有啲乜嘢嘅產品係因為人口老化個需求係慢慢多或者 keep 住嘅咧？咁呢一個就係一個例子啦。兩條嘅趨勢咧，佢都食住嘅。OK。好，咁所以第二個啱啱我哋又再講過嘅類別咧，就係一啲化妝品嘅產品啦。OK，嗱，咁仲有一個好有趣嘅產品，可能對於大部分香港或者你咧係好陌生，或者都唔會去諗住自己用嘅。咁亦都係經濟唔好嘅情況之下咧，我哋睇翻2008年嘅數據啦，係呢一類型嘅產品嘅需求咧，都係有好大嘅上升，同埋都好穩定嘅。就係一啲我哋叫做民生類別嘅工具或者產品。咁你話嚇經濟唔好同民生有咩關係啊？咁我都花咗少時間睇翻啲文章啊。點解經濟唔好啲人會民生咧？點解民生嘅用品需求大咧？原來民生都係一種安慰品嘅概念嚟嘅。咁佢哋個表達喺啲文章嘅分析就係中意民生嗰班人咧，喺經濟唔好嘅時間咧，第一樣會做啲咩咧？都幾得意嘅。經濟唔好即係揾唔到錢啦，揾唔到錢即係一個唔 lucky 唔幸運嘅狀態啦。佢哋好多時會第一個步驟就將之前民生嘅公仔咧叉咗佢，因為覺得呢個公仔咧帶唔到俾佢幸運，同埋冇 power，咁啊再紋個其他公仔落去。咁所以咧，原來喺經濟唔好嘅狀態，啲民生師傅咧賺錢咧就係賺兩浸錢啦。第一浸錢咧就係幫人哋取消翻之前嗰個民生，跟住第二浸錢咧就幫人哋再紋嗰啲公仔落去。顏料都用多啲啦。OK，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可能我哋冇諗過嘅行業，或者冇了解過嘅。咁所以當呢啲咁嘅行業，你問我自己本身都唔會認識嘅。但係憑啲乜嘢方法可以揾到呢啲產品嘅需求咧，同埋知道點樣去發展呢一樣嘢咧，就係透過數據啦。透過我哋嘅對手點樣營運，透過佢喺網上入面留低一啲嘅痕跡，俾我哋分析到咧，客人其實真正要啲乜嘢。客戶咧其實不斷每日都會喺網上做搜尋噶嘛。其實你有冇諗過，你嘅客戶其實每日都會同你講説話，就喺網上去揾你嘅產品啦，或者鬧你件產品啦，或者話俾佢聽佢想要啲咩。咁但係當你識得用唔同嘅工具去平台去攞咗啲數據翻嚟咧，
你就知道個世界真正嘅需要係啲咩。